我係 Wendy，咁我係從事美容行業咧20年，咁公司咧係成立咗14週年嘅，喺沙田同埋觀塘嘅。咁我哋嘅產品咧全部都來自歐美國家嘅，瑞士啦、法國啦，咁全部都攞晒認證。來自歐美國家產品，因為佢哋都好嚴謹，所以我哋都係好嚴謹嘅去揀佢哋。因為我哋要對個客負責任，咁因為用去嗰塊面上邊，咁我哋一定要係好嚴謹嘅。咁個客先有信心，我哋先有信心。我對嗰啲員工咧，好似屋企人咁樣嘅，等佢哋自己喺呢度工作嘅環境啦，都好舒適。咁佢哋係好有一種係歸屬感。請假放假啦，都係好彈性嘅。我俾到佢哋係好自由嘅，好彈性嘅，因為大家都有家庭啦。咁喺做嘅過程當中咧，都係有足夠嘅時間俾佢哋休息。咁我都係中意做，即係中意幫到身邊更多嘅人啦，等啲長者啊、弱勢社群啊，等佢哋感受到人間嘅愛啦。咁我哋想佢哋知道社會上都好多人都關心佢哋啦，好多人都好有愛啦。因為唔同階層嘅弱勢社群都需要人哋多啲去關心佢，多啲去愛佢。咁我做更多義工都係想呢個社會更加美好。我今次參加呢個50加個展覽，我係想幫到更多個長者，幫到更多身邊嘅人，身心靈健康、身體健康、生活愉快。